我哋勾咗10圈嘅短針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勾呢個花噶啦。首先我哋勾3個辮子，再一個長針嘅起拿針， 1、2、3，3個辮子，再一個起拿針，跟住就係2個未完成嘅長針。要一次線，跟住喺呢個窿入邊插落去，勾出嚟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將呢個線咧，從呢2個線圈拉出嚟，係啦。呢個係一個未完成嘅長針，第2個插落去，拉出嚟，係啦。跟住將呢個線咧，從呢2個線圈拉出嚟，係啦。咁呢個上面就有3條線圈啦。咁我一次過咧就拉出嚟，係啦。咁呢個花一半就完成㗎啦。跟住我哋勾2個辮子，1、2，係2個辮子。跟住我哋下一個花咧就係架4針。就係第5針開始，1、2、3、4、5，從第5針開始繞線，跟住喺度插落去，拉出嚟，係啦。呢個就係未完成嘅長針，係啊。跟住再嚟一次第2個未完成嘅長針，就係拉出嚟，第一次拉。通過2個線圈，呢個第2針嘅未完成嘅，第3針同樣咁樣拉條線出嚟先，跟住將線穿過2個線圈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呢個鈎嘴上面有4個線圈，我哋一次過咁樣拉出嚟，係啦，跟住我哋就勾2個辮子，1、2， 2個辮子係咁噶。跟住咧，我哋係同一個位置咧，再勾多一次。哎呀，我哋勾多一次，係喺度。1個未完成嘅長針，2個未完成嘅長針。跟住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係啊。跟住我哋呢個鈎嘴上面4個線圈，一次過拉出嚟，係啦。咁呢個花咧，一個水草花咁樣就完成噶啦。跟住咧，我每一個花咧中間係勾2個辮子，1、2，係2個辮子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再下架4個針，再勾下一個花，就係1、2、3、4，第5針開始，係啦，繞線，同上面一樣嘅，勾一個未完成嘅長針，2個未完成嘅長針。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呢個鈎嘴上面4個線圈，一次過咁樣拉翻出嚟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就勾2個辮子，1，呢度咧唔使咁緊啊，鬆啲，2，2針。跟住我哋就勾。又係重複啊，係同一個位置咧，再做一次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1針，2個，3個，係
係啦，咁我哋上面有4個線圈一次過拉出嚟，係啦，咁啊呢個花就完成咗噶啦。跟住你要係勾2個辮子，1個、2個，係2個辮子，跟住又係一樣噶啦，又係夾4針，1、2、3、4，第5針開始咁樣勾落去。咁我哋就勾埋成圈啦。好，我哋勾到最後啊！最後其實我哋呢個係一開始嘅嗰個花啊。通常我哋個花咧，其實係兩半2個組成嘅。咁呢個其實一半嘅啫，所以我哋要勾埋呢個花啦。所以我哋最後一個咧就係都係呢個花個位置再勾一半呢個線。係呢個勾3個未完成嘅長針，1、2、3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就一次過拉出嚟。係啦，呢個我哋就係完成咗呢成個嘅花噶啦。中間我哋係2個辮子。